大家好，我係卡姐啊。咁其實我今日講呢個主題咧，都有好多朋友同我提呢個問題。卡姐，你係咪應該講一講啊？我都諗咗一段時間，睇下點樣講嚇。今日就用呢條片嚟講啦嚇。今日條片咧就翻西溫嘅，咁條片係比較長啲，咁我就盡量講啦嚇。今日講呢個 topic 咧，就係講救生艇嘅一啲移民啦，嚟到加拿大嘅一啲遭遇嚇。其實卡姐就係呢度加拿大嘅老華僑啦，老到不能再老啦嚇，嚟到都超過半個世紀啦嚇，好細個嚟啦。當年爹娘點樣去搞嗰啲移民嗰啲嘢咧，就唔清楚啦嚇，即係嗰啲就係上一代去搞嘅事情。跟住父母嚟嘅，你年幼嘅細蚊仔就係父母入籍，咁就好自然啲細蚊仔就同樣都係攞到 passport 㗎啦嚇。儘管唔係喺呢度出世都好，咁但係我啲細佬妹係喺加拿大出世嘅，我就唔係嚇。睇翻而家呢一班嘅叫做救生艇嘅呢一班香港人啦，係以香港人為主㗎啦。當初加拿大政府咧，就有一個咁樣嘅叫做移民類別嘅嚇，呢種移民類別咧就鑑於有一啲特殊嘅情況，所以就叫做救生艇計劃啦。亦都有好多嘅後生咧，應該都係後生啦，我相信都冇乜年老嘅人參加呢個計劃㗎啦嚇，因為呢一個救生艇計劃咧都係有一啲條件嘅限制嘅。咁啊，又陸陸續續都有一啲後生嘅人啦，咁就係按照呢個計劃啦，就過咗嚟加拿大嚇。咁相信佢哋都係有文化、有知識嘅一班嚇，亦都係年青力壯嘅一班。佢哋都係嚟到揾工啊，好認真去融入當地嘅生活啊。其實卡姐冇講呢個 topic 啫，但係卡姐都係好關心時事嘅人嚇，我都默默係睇住呢一個群體喺加拿大嘅佢哋嘅各種一啲事情啦。最近呢，大家就眾所周知啦，加拿大收窄咗移民條例啦，連到呢一班當時叫做救生艇計劃嘅年輕人呢，而家聽講都受到影響。當然亦都有部分係好順利咁攞到 PR 啦嚇。但係亦都有一部分人呢，而家就係好似兩頭唔到岸啊，好彷徨啊。咁當然啦，喺國內都有一啲聲音啦，乜嘢聲音都有嘅。有啲聲音就好幸災樂禍嘅，有一啲聲音咧就覺得係好可惜嘅。我就接觸過呢一啲救生艇計劃啲後生，咁我喺邊度去接觸佢哋呢？有好多嚟到加拿大咧，喺啲電信公司度做嘢啊，有一啲咧就喺超市嗰度做嘢啊 cashier 嚇，有一啲咧就係喺一啲工具鋪嗰度做嘢啊。咁呢啲店鋪咧，卡姐都經常去幫襯嘅嚇。我記得我最深印象咧，就喺東一街嗰間 T&T 大統華超市咧，有一個男仔係香港，又係應該係救生艇計劃嚟嘅，真係啲服務態度咧好日本化，又鞠躬又好好口嚇，個僆仔好後生嘅啫，佢喺度收銀嘅時候咧，佢啲態度咧就引起我個注意。其實我就拉 up 緊嘅，我係排緊隊嘅。我真係未見過喺加拿大幾十年嚇，有一個 cashier 嘅僆仔咁好口、咁有禮貌嚇。咁輪到我去俾錢嘅時候咧，咁我亦都同佢講。我話你係咪香港嚟㗎？因為如果喺加拿大嘅華人，好似呢班僆仔嗰啲咁嘅年紀咧，多數都係一啲土生嚟嘅，都係啲土生豬嚟嘅，冇理由講廣府話咁字正腔圓嘅。其實真係講到廣府話字正腔圓咧，卡姐好努力，好努力。
磨破嘴唇先能夠講得到嘅。咁我就同佢講，佢話係啊，香港嚟㗎。我話咁啊，俾心機做啦，加油啊嚇！其實我係素未謀面嚇，亦都唔識佢，但係咧，我有一種敬佩啊！佢哋遠離家人嚟到呢度，好認真去工作，亦都嗰個工作態度好好，唔容易嘅。我相信佢個年紀咧，可能都比我啲仔女細。我係作為一個顧客又好，一個做媽媽嘅心態都好，我就覺得呢班後生並不容易，係嘛？遠離家人，遠離自己嘅家鄉嚟到呢度嚇，舉目無親嘅分分鐘係嘛？真係不容易嚇。我覺得如果加拿大正常嚟講咧，我哋係嗰個出生率好低嘅。每年統計咧，嗰啲嬰兒個出生率咧，就係根本上就係有一個憂慮喺度嘅嚇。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好多人而家都係結咗婚都未必係生 BB 嘅，亦都係好多單身啦咁樣。所以呢種情況咧，我覺得如果加拿大開放一啲咁樣嘅移民渠道俾一啲年輕人嚟到咧，對於我哋加拿大嘅勞工市場啊，同埋交稅嘅嗰一班嘅稅基稅民咧，係有好處嘅。而且我相信呢班後生都係好禮貌啊，好知書識禮嘅嗰一班人啊。點解而家搞到有一批人咧就兩頭唔到岸啊，好彷徨啊，好失落啊，好迷茫啊？其實卡姐每一集都睇嘅，佢哋嘅焦慮咧，我亦都身同感受。即係如果我代入佢個角色咧，何去何從咧嚇？好難抉擇啊！如果你話又通知咗你唔可以做嘢㗎啦，咁點樣維生咧？無以為繼嘅喎，係嘛？我自己覺得加拿大，你就算係俾咗呢一班人喺度定居攞到 PR，都唔係話太過影響到有啲咩問題啊。而且你呢個係一個政府當年嘅決定，作出呢啲決定係咪要孭翻一個道義喺度咧？嗱，我唔講咁多其他個道理啦，啱唔啱先？我就係講，你係咪應該有個承諾咧？冇理由而家半途而廢。而家啲政府真係莫名其妙嚇。你而家就好似睇到烏克蘭咁啦，係嘛？民主黨就撐澤連斯基，打啦，去打，一於打，不惜一切去打嚇。轉個頭啊，第二個上場咧就話打咩打？還錢啊！即係同一個道理喎，係嘛？言而無信咧，我覺得係好唔啱嘅。如果你話呢一個坐救生艇嘅人，佢喺加拿大犯咗啲咩事啊，或者係佢做一啲違例嘅嘢啊，咁你喺嗰個移民審查嗰度，你可能 reject 佢呢個咧，亦都係情有可原。但係而家唔係呢種情況啊嘛，你而家係收緊咗移民政策之後咧，就係一刀切落去啊嘛。但係呢一個嘅計劃係好特殊咁樣批出嚟噶嘛，當時加拿大政府，你點可以而家半途而廢，亦都好似唔想再孭呢個責任咧？係嘛？嗱，我係以一個老華僑嘅身份去講嘢嚇，咁當然啦，我講嘅嘢就未必個個啱聽嘅嚇，咁每個人都有企喺自己嘅觀點角度。其實我哋喺加拿大住咗幾十年嚇，基本上都喺度成長，喺度大，都睇到好多留學生，佢哋都係咁樣留低喺加拿大嘅喎，真係有好多嘅喎，不計其數嘅喎。但係點解而家呢個群體嘅人數唔係好多啫？係咪應該加快去
俾佢哋盡快去完成嗰個移民計劃呢？如果你話成千上萬、幾十萬，而家好似嗰啲三哥啊，我唔想點佢名啦，我又跟住人哋咁講啦，嗰啲叫做三哥係嘛？嚟幾十萬喎，淨係留學生聽講都45萬喎，咁嗰啲真係好驚人啦，嗰啲啊真係冇辦法孭啦，係嘛？但係我相信呢一班呢種計劃嚟嘅香港嘅後生有幾多人呢？我唔知道啊，絕對冇45萬咁多啦，啱唔啱啊？點解唔可以嗱嗱聲去搞翻掂佢呢？孭翻個責任呢？政府即係而家佢哋喺個十字路口嗰度，你話即時唔俾佢做嘢，呢一樣嘢真係斷佢哋個糧噶喎。喺上幾期我都有講到移民問題，我有講過話80年代嚟嗰一批嘅移民，嗰批真係有好多係腰纏萬貫噶喎，係嘛？喺當年嚟講真係富有人士喎，咁但係而家呢一班後生嘅，佢哋嘅年紀同埋佢哋個背景，佢根本冇可能話停咗佢工作之後，佢有能力咁樣去繼續生活，無了期咁嚟等嗰個 PR 嘅喎。我都有睇過一個僆仔嚇，個後生仔係咪住喺 Burnaby 我唔知啊，係咪 Coquitlam 嗰邊啊嚇？咁我有時立下嗰啲視頻，我都見過佢出現嘅。咁佢而家就做咗個視頻出嚟，佢就講出佢而家個狀況啦嚇。咁都幾惆悵下啦嚇，我哋聽都聽到好惆悵啦嚇。咁啊，對呢一批人呢，我係深表同情嘅。嗱，首先唔係話我都係來自香港，所以你呢就會對佢哋係深表同情，唔係啊，即係你代入佢個角色啊，係嘛？工又冇得俾你做，但係嗰個身份又遲遲都未落到嚟，每日都要生活㗎，開門7件事，特別溫哥華，其實都唔係溫哥華，你而家全國都係㗎啦，生活並不易㗎，你租屋啊，買嘅食材啊，返屋企啊，生活開支啊，電話費啊，唔平㗎，唔係話淨係溫哥華先貴啊，我相信 Calgary 啊、Toronto 嗰邊都貴㗎。我覺得中國人嗰個團結精神唔夠嘅，即係你睇下啲菲律賓人啊、印度人啊，佢哋喺加拿大呢，佢哋真係擰埋一股繩嘅。我唔知道係咪中國人嗰種性格啦嚇，2至3個人呢就有是非出㗎啦，就即係個心唔齊啊！你喺加拿大，其實我哋華人嘅地位都幾高㗎嚇，但係我有時喺網上呢就睇到各種嘅聲音都有嚇，咁我又唔知道係咩回事啦。有啲人嚟咗之後呢，就好似好抗拒再有人過嚟啊，咁樣嚇，好似分咗佢屋企嗰啲財產咁樣啊，就講好多説話。其實中國人應該有一句説話：本是同根生，相煎何太急呢？係嘛？其實嚟多啲自己族裔嘅同聲同氣嘅人，有咩唔好呢？我覺得呢一樣嘢。點解有啲人嗰啲心胸比較窄啲嘅嚇？我都真係聽過有一啲人講呢個問題嘅時候呢，就講好多嘅説話嚇。其實呢一班救生艇嘅後生呢，應該就係全部都係嚟自於香港啦嚇。咁就有好多人就將佢哋分類啊。咁其實呢，我話如果呢一班嘅後生佢係正正式式喺香港離境嘅，又攞到良民證嚟嘅，係正常手續入境加拿大嘅，就唔係話佢哋係犯咗一啲乜嘢事，正常普通人嚟嘅。有咩嘢問題呢？如果佢嚟到自食其力嘅，亦都係可以投身喺各個工作行業嗰度去做嘢嚇。我哋就算去買嘢都好啦嚇，聽到同聲同氣。咁有時都覺得幾親切㗎嘛，係嘛？
我喺坊間嗰度聽到一啲反對嘅聲音咧，就係一啲真係嚟咗時間唔係好耐嘅移民嚟嘅啫。嚟得耐嘅老華僑咧，真係覺得加拿大可以容納百川嘅，嚟多啲有作為年輕嘅移民咧，係對我哋呢個國家有好處㗎嘛。因為人口老年化，要有一批後生嘅人去做嘢、交稅，咁先至維持到呢個國家嘅運作㗎嘛。有好多講一啲好心胸狹隘嘅説話嘅人咧，反而佢係一嚟到加拿大咧就攞福利嘅，乜嘢汁都撈晒㗎啦，嗰啲福利嚇。仲要嚟到咧就講好多大話啦嚇，又話佢喺邊度受迫害啊，點點點啊，轉個頭攞咗個身份咧就成日翻去咯喎嚇，旅行探親咯喎，又唔見佢嗰陣時提迫害喎，係嘛？即係呢啲咁嘅人咧，佢哋講好多嗰啲風涼説話嘅，我有時聽到咧我都不留情面去回擊佢哋㗎嚇。真正嘅加拿大人嘅心胸唔係咁狹窄嘅，加拿大人對於移民呢係好友善同埋歡迎嘅。我哋會對而家呢班香港人嘅後生講咧，你哋並不孤單嘅。其實好多老華僑呢個心地呢係真係好善良嘅，係希望佢哋係盡快攞到個身份，投入呢個國家嘅建設嘅。點解而家政府又停滯唔辦呢？甚至好似唔記得回事係嘛？咁啊，真係要提下啦嚇！我如果碰到我哋呢個選區嘅聯邦國會議員，佢係西人嚟㗎嚇，我都會同佢講呢一件事嘅，因為佢都係同我哋同一個社區呢個地方度居住嘅。出去跑步，如果撞到咧，我一定會揪住佢嚟問下佢啦。中國人啊，特別中國人啊，咁多嘅族裔入邊，我哋中國人，我哋嘅華人先僑，對於加拿大呢個國家建設係出咗好多力嘅，係載入史冊嘅。嗱，其實加拿大嚟咗好多唔同國家嘅人嘅。但係冇一個國家嘅先僑好似我哋中國人先僑咁樣作出咁大個貢獻㗎。嚟咗好多華工啊，佢哋嗰啲歷史啊，你睇到你就覺得真係啲華工嗰陣時嚟到好艱苦啊，好凄涼啊，即係賣豬仔嗰啲咧。你想睇呢段嘅歷史咧，而家仲有得展覽㗎，喺邊度有得展覽咧？邊度有得睇咧？就喺耶魯鎮嚇 Yale Town Pacific Boulevard 同 Davie 街交界咧，就有一個火車博物館嘅。佢對面咧就係一間超市咧，就叫做 Urban Fare 啦嚇。嗰個火車博物館入邊咧，佢係有一大段嗰啲歷史宣傳畫板咧，就係專門係介紹當年華工點樣去修築橫貫加拿大嘅呢一條太平洋鐵路嘅，你可以睇到好多歷史嘅。我哋嘅先僑喺加拿大係得到好高嘅榮譽嘅。當然啦，嗰條鐵路起好嘅時候，亦都係有種族歧視啦嚇。員工嗰個大合照都冇一個華工喺入邊嚇，咁但係呢個歷史始終係抹殺唔到噶嘛，係咪？最後尾就係要講翻呢一段嘅歷史出嚟嚇，我唔知點樣去用中文表達啦嚇。前任嘅保守黨總理哈柏，佢向全個加拿大講，中國人呢一班嘅華工咧係參加咗呢個國家嘅建設啊，幾高嘅榮譽啊，係嘛？咁而家我哋中國人亦都有一啲係嚟自香港，係參與救生艇計劃嚟到加拿大嘅同胞啦。我哋
盡力去幫一幫佢。大家係中國人都應該去響應幫一幫啦嚇，幫自己個同胞，我覺得咧係好應該做嘅一件事嚇。你出一把聲又好，或者你見到你自己選區嘅國會議員嚇，都將呢件事講一講出去嚇，幫一幫呢一班年輕人。咁我而家都係叫我嗰班朋友嚇，我話你如果係見到你哋選區嘅國會議員都將呢件事講一講啦，因為你個個聲音大啲嘅時候咧，佢始終係當有一回事啊，係嘛？即係唔係話俾壓力佢哋啊，而係佢哋係當咗有一回事啊。事實上，而家呢一班後生唔上唔落咁樣，好彷徨噶喎。咁點算呢？而且你亦都即時停咗佢哋嘅工作簽證，真係無以為繼㗎。特別喺溫哥華呢個地方度生活並唔容易啊，物價、房價、租金啊，好多嘢都好貴嘅時候，真係百上加斤係嘛？咁啊，如果大家睇到卡姐呢個視頻呢，大家都係幫一幫啦，幫助我哋自己個同胞啦嚇。亦都喺度再一次同呢班後生講，你哋並不孤單嚇。喺度亦都希望呢班後生呢冇咁輕易放棄嚇，堅持落去，試多幾次。